歡迎大家返嚟呢個頻道啊！今日嘅行程會喺黃狼市場出發，午餐就食碗好入味嘅鴨腿麵先，跟住就去挑戰曼谷最神秘、最震撼嘅醫學同埋解剖博物館。之後呢，我哋就入返去黃狼市場裏邊掃街，同埋喺河邊飲杯咖啡，跟住就搭船過對面河。影靚景之餘呢，仲要試一間係米芝蓮推介嘅泰菜。去黃狼市場呢邊呢，可以搭船或者搭 Grab 都得嘅。對面呢就好多嘢食，對住黃狼市場呢個醫院呢，入去裏邊有個博物館嘅。食完嘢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參觀啦。呢度呢有一檔係食粉麵嘅。你ให้เขาถ่ายรูปหน่อยนั่งเลยแม่จ๋า呢個湯啊，跟住有啲鴨喺度。ร้อนนะ呢個呢就係嗰個鴨麵啦，麵呢就係粗麵嚟嘅，湯呢好香啊，睇下。跟住呢，佢有一人一隻呢個鴨髀，佢呢炆到好腍㗎，你睇下我呢唔使用叉，唔使用刀喎，咁呢就咁就可以揚開啲肉㗎啦。仲有個鴨血添。我呢門口仲有魚肚湯嗰啲賣啊，跟住呢度呢仲有好多小食啊。因為我哋呢而家唔食住啦，我哋過對面呢去攞翻嗰個博物館先。沿途呢都會見到指示牌啊，跟住行啦，就係呢3個博物館啦。其實呢個範圍呢有8個博物館㗎，咁呢我哋而家喺呢個位置啦，就再行前啲呢，就呢度而再後面呢個呢，就係最出名嗰啲醫學博物館啦。咁再後面呢度呢，就係啲歷史博物館。呢個醫學博物館呢，特別嘅地方係佢用真嘅人體遺骸呢去做嗰個教學㗎，所以要有心理準備呢，有啲展品都幾令人震驚㗎。呢度就有講嗰個醫學博物館嘅嘢啦，但係裏邊呢，就唔俾影相㗎，大家可以上網睇下佢啲圖片咯。咁我哋呢就要登記咗先喺度。呢度呢就入去啦。首先要買飛嘅，我哋買張 combo 嘅飛睇晒2個博物館啊。咁佢呢就介紹我哋而家呢就係呢個位置，咁可以去完呢度之後去呢邊睇啦，之後就去呢個 History Museum 啦。但係呢2個呢就唔可以影相嘅。呢個博物館咧好值得睇㗎，因為咧佢裏邊有好多真嘅標本，係譬如胎啦、啲死胎啦，或者係啲有病嘅內臟啊，或者啲受咗傷嘅骨骼嘅遺骸。不過咧就好多地方都冇英文啦，同埋一般遊客或者係細路仔咧就未必有興趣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去呢度3樓呢，有另一個博物館啦。裏邊呢，就係講心同肺嘅，啲標本呢，有顯示到，譬如你咩個心血管啦，同埋個肺有咩病會係呈現咩樣咯。裏邊呢，都係好多人體標本啊。今次呢，仲撞正有班學生嚟參觀添。如果大家對人體構造有興趣咧，都好值得嚟睇啊！因為好多時咧，佢嗰個標本咧，仲有啲橫切面咧，平時冇機會見到，同埋佢每一個內臟咧都好仔細咁樣咧，俾你睇到個形態。最後咧，我哋就過嚟參觀歷史博物館啦。佢嘅位置咧，其實係對住河邊㗎，會見到呢間廟。呢度咧有介紹呢區嘅歷史啊，仲有呢個王子叫做黃狼喎，原來。後面咧就有晒咁多個皇帝嘅銅像。呢度講咧有隻船係喺舊嗰個火車站度發現嘅，介紹古代嘅曼谷生活係點樣㗎啦。喺博物館嘅出邊咧，其實就係舊嘅火車站位置啊。咁咧喺呢個公園咧都有個展示到舊嗰個火車。如果要行晒3個博物館咧，大概就要2個鐘左右啦。咁我哋沿路直出去咧，就係黃狼市場啦。呢個黃狼市場咧，其實個朝頭早就開㗎啦。不過最旺嘅時間咧，聽講就係晏晝2點至到6點鐘啊。而6點之後咧就鋪頭收啦。禮拜日咧亦都好多鋪頭唔開嘅，咁所以咧揀嚟咧就係揀啱時間啦。呢度食麵包㗎啦，之前都拍過，而家好多人啊，食新鮮出爐嘅麵包。
原來佢仲有呢款 pizza 喎，仲有呢啲脆餅仔。呢一個咧就火腿啦，又咪蟹柳啦，仲有跟住呢個咧係咩啊？我都唔知喎。呢啲都係新鮮㗎嚇。個包咧熱辣辣㗎，開嚟睇下先。哇！佢咧好軟熟嘅，咁咧裏邊咧會見到肉鬆啦、火腿咯。熱辣辣嘅包係特別好味㗎。呢度好多傳統小食，不過唔知咩嚟㗎咧。คนนี้ก็ดูดี 好多甜嘅米餅啊！呢度呢個唔知咩嚟㗎咧，好似有啲葱咁喎。全日橫街咧，仲有好多嘢食㗎。呢個炭燒雞髀啊！呢度咧燒香蕉啊，每一杯咧35皮。呢度咧出名食嗰啲點心㗎。好似燒賣啊、餃子咁樣個。我試咗一份細嘅咧65匹。佢嗰個燒賣咧跟埋個汁同埋啲好似蒜頭定花生碎咯。呢個燒賣咧唔似泰國嘢喎，係咪似中式嘢咧？真係。呢個咧炭燒嘅蛋糕仔，頭先我見佢放咗落去裏邊呢度，燒好之後咧就係咁㗎。我咧試下呢個豬肉啦，50克，佢好似ribs 嘅肉，隔離呢個咧就係肥豬肉嚟嘅，咁你另外可以拼糯米飯咯。個豬肉咧切咗一條條㗎啦。呢個係甜甜地、鹹鹹地嘅豬肉，我覺得唔算好濃味。因為呢樣嘢好多汁啊，所以咧我覺得襯飯會好啲。我都係想試呢個炸魚蛋，呢個細嘅咧，8嚿40匹。有啲似炸魚腐咁啊，裏邊唔係實心嘅，好脆喎，出邊好脆，裏邊就係魚肉嚟㗎，呢個好好味喎。呢個炸豆腐好抵喎，炸5匹有咁多喎。個市場裏邊咧有間 cafe 好似幾靚㗎喎，佢咧係靠近河邊㗎，咁但係啲室內嘅位置。如果中意嘅話咧，你可以坐喺呢啲室外啲凳咧，望住個池啦，跟住有個河啦，幾舒服喎，真係。佢咧有cake 嘅 combo 喎，呢度睇下先，可以揀呢啲蛋糕。如果唔係咧，飲品有啲係咖啡或者唔係咖啡嘅，即係茶啊 frappe 都有。喺呢間 cafe 嘅隔離咧，就已經係碼頭啦，有好多船咧過去對面河㗎，或者去鄭和廟嗰邊。呢度直出咧就見到鄭和廟最靚嗰個樣啦。呢間咧就係芒果專門店啊 cafe， 上面都有位㗎。有好多種甜品揀啊，仲有呢個咧超巨型嘅 mango smoothie。呢度咧仲有好多酒吧咧，都係望住呢個景㗎。呢一區咧仲有好多好靚嘅餐廳咧，都係對住呢個位㗎。不過多數人咧都會坐呢啲船啊。呢度咧就係食 churros 同埋 ice cream。呢間咧應該係打卡嘅餐廳啊，佢係望住呢個景㗎。你入咗餐廳之後，你仲可以行上高啲去睇啊。不過其實喺下面睇已經好靚㗎啦。呢間咧好似有好多分店，有攞過米芝蓮推介嘅食泰國嘢㗎，都好多款揀㗎。有冇好多年嘅米芝蓮喎？睇下食啲先。跟住我見到呢個炸粟米都多人食嘅，好似呢個咧係和牛啊。
睇下我個西瓜冰幾有氣勢。跟住呢個呢，就係我嗌嘅沙律啦，佢上面呢個係啲籽嚟嘅，下面呢就係木瓜絲啦，跟住呢度就係生蝦啦。咁佢嘅特色呢，就係佢用啲發酵咗嘅魚露啊，所以呢，佢呢度嘅沙律嘅味道好特別㗎。呢個發酵魚露呢，佢冇腥味嘅，但係啲好似蝦醬咁嘅味。呢個炸粟米咧好得意，佢咧好似將啲一粒粒嘅粟米咧黐埋一堆再炸，跟住點呢個汁嘅。呢個汁就應該甜甜辣辣咁咯。呢個咧就係泰式燒和牛腩啊，佢咧中間就唔係全熟嘅，紅紅地咁樣咯，跟住點呢個汁，有好香嘅炭燒味啊！呢個。如果大家中意今次嘅介紹，記得點讚、訂閱、分享同留言。有興趣都可以 follow 我 IG，我間唔中都會 post 啲 stories㗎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